嗱，對面咧就係候場會議嗰個地方啦，就係草堂嘅千年古邑啦。咁原先呢度咧就係呢個名咧就叫草堂嘅，而家叫候場。咁喺呢度起咗個導覽圖，咁啊入邊係起咗啲俾人哋遊覽啊，幾靚呢個位啊！免費遊覽嘅。呢係戲台嚟嘅，做大戲。進士樓啊，考到進士啊喺度啊！佢呢邊真係有啲建築咧，有啲似徽牌建築，有幾個牌坊啊，咪住啲狀元進士都考到嘅。少數民族嘅姑娘，哇！呢度對面仲有，哇！大撚島又靚撚島，靚過你啲古鎮啊！啲水鄉古鎮都靚喎，免費咁撚大。以前毛澤東都喺度打過躉嘅，後面嗰個祠堂嚟嘅。呢個姓胡嘅祠堂啊，歷史話古代宋央故都係毛澤東都以前喺度打過躉嘅呢度。紅軍啊，幹部療養都喺度，即係以前紅軍都打過躉嘅咧，集過營啊。呢個祠堂就係毛澤東住過噶啦。嗱，當時紅軍就喺度行到呢度3、4年。哇！一下下好似書院咁嘅，個祠堂變咗個書院，幾靚。紅軍話呢幾隻字係咪堅嘅咧？應該係啩。國民黨說他抗日為什麼把東三省送咗俾日本啊？紅軍話以前咧就咁嘅，喺草堂呢條村呢度以前係好普通嘅一間爛屋。以前佢住喺度咧，咁啲牆度寫好多字喺度。紅軍是工農自己啲軍隊啊，咁係有啲冇冧嘅。哇！張床咁靚嘅〜